可以上嚟開會啦、見客啦。呢個 laptop 入嚟一開全部 WiFi 都有㗎啦。咁你哋就可以真係 set up 你個 business。咁我自己好中意旅遊嘅，亦都好中意攝影，咁所以好正常。咁10年前即係寫 blog 好流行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寫Yahoo blog。跟住就諗其實好似旅遊界咧，我哋未試過一個聚會係邀請唔同嘅 blogger 一齊互相認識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有個咁樣嘅活動。我覺得嚟緊真係會真係改變成個市場，就係3.0嘅 travel 係 mobile。點樣令到其實我哋大家已經係入咗嗰個 era 㗎啦，慢慢做，係難嘅，一開始做係難嘅。我需要一啲同我一齊初到一個地方唔適應呢度生活嘅朋友。其實目的都係想有一個即係最真實、最真切嘅交流啫。